開之前要話俾一個心理準備嚟裝修啦。咁人哋咧，咦發生咗意外喎，出邊即刻。Hello， 你好。咁咧呢個就係我間房，每個人都有座山。呢個係我嘅三山，我間房嘅三山。我要抄咧，其實係亂中有序嘅。呢度係我張床啦。2018年我哋裝修啦，咁今年係2025年啦。呢個地台咧係7年冇打開過㗎。嚇！其實我都冇打開過，咁我要嚟做咩咧？實不相瞞，我有睡眠窒息症嘅，咁所以咧每一日咧就係同呢部睡眠嘅呼吸機瞓覺啦。即係而家咁近啦，係你瞓覺時候，之後發到佢，然之後熄個機。其實係發生喺呢2日嘅。我戴完嗰個機之後，點解我會覺得更加窒息？原來嗰部機熄咗，係有呢個問題。瞓嘅時候唔想困到。係啊，困到。我唔知喺將來嘅家居裏邊會唔會 design 一個 designated 嘅位置，去俾呢部機去同我睡眠。即係我因為我啲嘢太多嘛，咁係湧咗出嚟客廳嗰度嘅。已經收拾咗一次，即係冇咁誇張㗎啦，已經。都通常全部係呢啲嘢。全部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對我父母歉疚嘅 area 嚟。我坐喺呢度咧，其實你見到係頂腳嘅。咁因為係我啲雜物頂腳啦。佢哋係我嘅受害者咯，即係我係加害者。之前同你哋講延伸咗去客廳之外，其實佢哋嘅房裏邊都有好多我嘅衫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絕對係我嘅受害者。咁即係下年就要搬啦，即係要搬去新屋啦。咁係呢個好心虛。咁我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如果我唔想要 pack 咁多個箱嘅情況之下咧，我覺得喺搬去紅磡之前咧，我係應該要揼一定數量嘅嘢嘅。我哋試過幫佢執衫㗎，攞晒出嚟廳嗰度。係成功呢個行動。成功，但係之後又再買。係維持咗幾耐咧？成功呢個時間。有幾個月啊？應該好短咯。我哋忍受唔到咁呢個行動咯。即係海選都提及過，就係我哋做一個全爆嘅裝修。我哋接收呢個禮物嘅時候咧，就隔咗幾日已經出現咗個問題，就係我哋個廁所就瘋狂咁漏水。咁跟住我哋係勁崩潰，超級崩潰嘅。個問題就係因為原來個防水層做得唔好或者唔足夠，所以就導致到漏水落樓下。我爹哋最先發現就係我哋每一次行呢個地下嘅時候咧，同埋行到呢度嘅時候，點解會興嘅咧？就係真係發現咗原來係我哋個熱水喉爛咗，所以咧有破嘅，你見到呢度有啲破啦。點解即係新裝修得嚟，但係有破咧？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嘅廚房啦。我哋 test 點樣係咪真係熱水漏水咧？我哋就係電熱水爐嘅裏邊嘅水拎走晒，跟住清空咗佢。好似 touch wood 啊，我要揾啲 wood 嚟 touch 先，就冇事咯。暫時嚟講，我覺得每一個 case 每一個家庭可能去裝修嘅時候都會有啲隱患，係裝嗰刻未必知道，但係可能之後後續嘅問題，即係驗收嘅問題嘅時候，可能會衍生嘅都未定咯。好，之前上次就話我咧嚟緊會抽到齊幸運樓，咁結果咧我生日嘅時候就去咗揀樓喎。咁呢個幸運樓點解係幸運呢？就係因為可能有機會我會透過你哋嘅 like 去贏出呢個全民創造家嘅比賽，記得投我票啦，多謝！密切留意實惠創造家，記得 follow 佢哋嘅 IG、Facebook 同埋 YouTube。